其實聾人嘅光譜好闊嘅，有唔同狀況嘅聾嘅程度嚇。唔同嘅聾人咧，亦都有佢唔同嘅取態啦。因為而家做咗嗰啲朋友啦，嗰啲都係同一個上下咯，嗰啲真係即係自己幫唔到你教你對大都唔得嘅，真係做唔過咯。中學嘅嘢咧，都有人冇我做嘅，我唔做嘛。佢話驚做緊後援，話打波啊嗰啲唔方便，跟住就唔做咯，冇得揀咧，都做手續又聽唔到嘢，又唔方便因為我細個就已經好想學手語㗎啦，咁我喺街度見到有人打手語咧，我已經覺得好得意㗎啦。同埋我會覺得好得意嘅地方就係可以唔使聽，唔使用耳仔咁辛苦聽嘢，就可以同傾偈喎。呢套戲入邊嘅每一個角色咧，其實都唔係以某一個特定嘅真實人物作為原型嘅。呢啲角色咧，其實都係綜合咗我哋一個喺聾人文化上邊好漫長嘅 research 啦，同埋研究啦，去塑造佢哋出嚟嘅。素欣咧就係一個裝咗人工耳蝸學口語嘅一個優才生。我都好想多謝人工耳蝸，因為佢俾咗一個機會我可以做翻一個正常人。可能初頭係唔知道呢啲叫做壓力嘅。佢媽媽唔想自己個女係一個聾人啊，大部分時間都禁止佢學習與手語或者聾人文化相關嘅嘢。點解屋企人俾你學手語嘅？其實最初都驚㗎，不過我阿媽話我學咗手語之後個人開心咗。佢自己個人咧都係好自信開朗啦，咁都相信溝通係王道。係啦，其實咧我除咗識口語之外咧，都仲識手語嘅。即係我就好似我又唔係完全係 exactly 係聾人，我又唔完全係 exactly 係健聽人，咁我係邊個？子信呢個角色應該係一個比較有堅持、有原則嘅一個人咯。佢唔稀罕聽翻嘢嘅，淨係打手語嘅。佢認為呢個就係佢嘅身份。唔俾聾人打手語，咁啊等同於好似要逼條魚爬樹咁樣樣。跟我講一次，我以後在校內不再打手語。講。呢一套戲係好表達到聾人嗰種掙扎。點解我好似會睇一個唔係我嘅世界咁？唔同人有唔同嘅選擇，喺啲唔同嘅選擇上，條路點行呢？希望你們緊握心中的小光團，那個心動的時刻，因為它會一直的引領着你，帶你到從來沒有想過可以到的夢幻之地。